大家好，粵語係真係好博大精深嘅。點解咁講呢？琴日發生咗一件事情，即刻領悟咗一句以前成日都會講到粵語殘片70年代、80年代都經常出現嘅一句說話，就係呢一句說話啦。你要答話嚟講嘅，一定有鼻音噶。呢一句說話呢，就係形容啲人感覺上形容啲人橫不講理、橫麻無道啊，係咪先？簡單咁樣諗法，其實呢一個形容詞係有形象化出現嘅。就要聽埋落去啦。我哋咧以前老豆嗰段時間咧，就30至40年代咧，出去工作嗰陣時咧，就成日都話翻鄉下落地生根啦，或者翻去形象化我哋人係好似樹木咁樣有根有強啊，或者教育嘅話都有百年樹人之稱嘅，攞人嚟形容棵樹嚟講嘅，我哋係一個正直嘅一個人好似棵樹咁樣正直嘅一個人嚟㗎。咁樣咧，但係原來打橫嚟講咧，就咁我哋將呢棵樹切斷佢，等個橫放喺個地下度，即係呢個人已經係死咗啦。我哋咧即係話緊，我哋打橫抬佢出去嗰個橫啦噃，即係你死咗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死咗咁樣嚟講，係啦，仲要咧就係話緊，我而家死咗啦，我都要埋你去死啦，嗰個叫打橫啦。我要你去死，打橫嚟講啦。呢個說話咧，以前咧就經常發生，經常用呢個詞語噶。但係咧，啲人咧就覺得唔夠叫做 level，唔夠殺傷力。而家已經少咗好多人講呢一句話噶啦。咁咧，呢句話其實咧就係話緊好清楚形象化，我係死人，我而家要埋你一齊去死，我就打橫你嚟講，係打橫你嚟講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呢句說話嘅深層意義就係咁樣啦。如果欲知再繼續聽埋落去，或者你唔明白我而家講緊啲咩嘢嘅話，你可以睇翻上一集小小官員大大官威下集見，拜。